兒童版《西遊記》由幼師文化編寫，浙江少年兒童出版社出版。第31回，雞擒黃眉怪。唐僧師徒一路急行，嚟到咗一個山頭，企咗喺山崗上邊，師徒4個人睇到一片亭台樓閣，隱沒喺長雲碎霧之中。金色嘅琉璃瓦喺陽光嘅照耀下閃閃發光。師徒幾個人行到去殿閣前邊，睇見門口上面寫住雷音寺3個大字。唐僧即刻就落馬參拜啦，但係悟空就話：師父，呢個只係小雷音寺啊！唐僧仔細一睇，又真係噃。悟空話：呢一個寺有不祥之氣，勸唐僧唔好入去喎。但係出家人又點會見到廟唔入去拜神嘅呢？所以唐僧就堅決話要入去拜一拜啦。師徒幾個人一入門口啫，就見到如來佛祖坐咗喺蓮台上邊，兩邊企住金剛、觀音同埋500羅漢，非常之有排場啊！悟空四圍望咗一下，咦？佢突然間覺得有啲唔妥喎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半空突然間跌咗落嚟一副金鉚，將佢罩住咗。金鉚呢係一種樂器嚟嘅，兩邊一碰埋就會嘡一聲噶啦。但係咁大嘅金鉚就真係未見過啦。原來呢啲神佛全部都係妖魔鬼怪變嘅。呢啲妖怪見到悟空俾人降住咗啦，就將唐僧、八戒同埋沙僧全部捉晒起身。而悟空俾人困咗喺黑掹掹嘅金鉚入邊，佢想用身撐開個金鉚，但係個金鉚俾佢一撐，佢又變成軟噶咯，點都用唔到力，諗盡辦法都走唔出嚟。悟空就唯有念咒請各路天神嚟幫手啦。班神仙圍咗喺金鉚旁邊，又敲又鑿，但係一啲作用都冇。後來一個叫做亢金龍嘅獨角仙，用佢又長又尖嘅角喺條罅度轉咗入去，然之後等悟空變到好細好細，附咗喺佢嘅角上邊。當獨角仙抽翻自己隻角出嚟嘅時候，悟空亦都順便俾佢帶埋出嚟啦。悟空即刻現出原形，攞出金箍棒一滾，就將金鉚打成碎片。嘡一聲，我驚醒咗喺度瞓緊覺嘅妖王啊！嗰隻妖王自稱黃眉怪，佢即刻趕過嚟，攞起狼牙棒就同孫悟空打咗起身啦。班神仙亦都一擁而上，將隻妖怪團團圍住。但係隻黃眉怪居然一啲都唔慌喎，攞出咗一個白布袋，噗一聲啫，悟空同埋成班神仙居然就俾呢個白布袋全部裝晒入去。黃眉怪翻返去洞裏邊，叫班小妖用繩將悟空同埋啲天神綁晒起身，困咗入牢房裏面。但係佢哋太睇小孫悟空啦，邊有咁容易困得住佢啊？半夜等啲妖怪全部瞓晒之後，悟空就變成蚊枝仔，自己飛咗出嚟啦。然之後將師父、八戒、沙僧同埋班神仙全部放晒，帶住大家一齊走。不過悟空佢哋冇走幾遠啫，嗰隻咁嘅黃眉怪又追到嚟啦。結果除咗孫悟空，其他人又俾佢笠晒翻去。呢一個時候，彌勒佛出現咯噃。原來嗰隻黃眉怪本身係佢手下嘅一個黃眉童子，趁彌勒佛出外嘅時候偷咗彌勒佛幾件寶貝，成擾搗亂。依家彌勒佛就出咗條橋，變出咗一片瓜田，佢自己化身老瓜農，叫孫悟空引黃眉怪嚟瓜地嗰度。悟空引出咗黃眉怪，佢哋兩個一路打一路退，漸漸就嚟到咗西瓜田邊啦。跟住唰一聲，悟空突然間就消失唔見咗咯噃。黃眉怪喺度東揾西揾，揾到口乾舌燥，於是就想食翻個西瓜啦。咁彌勒佛假扮嘅瓜農即刻就捧咗一個大西瓜出嚟俾佢。
黃眉怪啱啱擘大口想話食啫，個西瓜居然自己咕一聲碌入咗佢個嘴，跌入咗佢個肚。黃眉怪當堂痛到喺地下碌嚟碌去。原來嗰個西瓜係悟空變嘅，佢捐咗入佢個肚度，又踢又打，咁點會唔痛啊？彌勒佛即刻現出咗原形，嗰隻黃眉怪見到主人啦，馬上就變翻黃眉童子跪地求饒啦。彌勒佛就嗌悟空放咗佢啦。悟空救出咗師傅同埋班神仙，師徒4個人又繼續趕路啦噃。